咁啊，前幾日咧我就講阿黃明志咧有幾大鑊啦，咁而家咧就到阿林作咧有幾大鑊啦。嗱，咁咧其實我本身咧我係中性嘅，我對於林作呢個人咧，我係其實係欣賞佢嘅，因為佢係真係一個都幾有腦嘅一個人，幾醒嘅一個人。咁啊，其實佢就做保險啦，之前咁啊林作保險啦，有個牌頭啦，咁啊最終亦都好大鑊啦。因為點解咧？就係因為佢係取笑嗰個鑽石山嗰單命案係抽嗰個水，然之後最後咧係俾人退氣，都之後冇得做保險啦嚇，俾人投訴啦，俾人炒咗啦。咁啊之後佢就做呢個叫做林作顧問啦。咁啊其實好笑就係我前幾日咧真係走去 PM 佢。咁其實我係想同佢即係傾下偈啊。咁佢係有個收費嘅。咁我覺得冇所謂啦，係咪？都唔係咩大錢。咁啊同佢傾下偈。咁我重新咧即係我又講林作咧並唔係咩流量密碼，都係嗰句。有感而發嚇，每個人都可以表達自己嘅意見嘅。林作就需要有呢個30萬嘅保釋金啦。咁30萬咧，其實對於警方咧，其實係要衡量佢有幾多身家，然之後嗰單案有幾嚴重，然之後就去定嗰個保釋金嘅。咁嗰個保釋金，我認為就係中規中矩啦。咁啊，其實就即係佢有得保釋咧，某程度上咧，佢個罪咧係唔係大得咁緊要嘅。呢個係警方嘅一個思維，因為我其實咧之前咧我亦都打咗好多年嘅官司啦，咁亦都係同嗰啲警方有好多聯絡，咁所以咧嗰個保釋金咧大致咧就係按照住佢個罪嘅重或者輕去定嗰個保釋金嘅金額嘅。咁30萬究竟多與少咧？我諗都係偏多嘅。咁其實咧JPEX 呢單案咧。確實咧，點解會而家警方咧話佢係詐騙咧？其實因為佢真係當時咧係有叫人入金嘅。好多網民就會問：喂，點解張智霖又冇份啊？佢都有幫 JPEX 賣廣告，但係張智霖嘅廣告我亦都 fact check 咗咧，其實佢冇叫人入金嘅，純粹係做一個 branding 嘅啫。OK，咁佢亦都咧即係 JPEX 嗰邊咧，其實亦都有去投資落去林作同埋鍾培生打場拳賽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叫 title sponsor。嗱，有一度咧講得好好嘅就係渾水咧，其實好清楚講咗個脈絡出嚟。咁所以咧可以大家去渾水嗰個 page 嗰度睇下。咁我同渾水亦都見過幾次面啦嚇。我哥同佢比較熟啲。咁渾水係一個好清楚嘅一個股票人啦，亦都係一個金融人。咁大家可以睇佢嘅 page。講翻林作啦，嗱，其實我自己咧係欣賞佢嘅，佢係好聰明，即係個思考嗰個結構咧係好好嘅一個人。咁但係咧有時咧我哋記住一句説話就係聰明咧就反被聰明誤。有時可能我哋咧太進取啊，抽好多水啊，其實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跌咗落去呢個陷阱嗰度，就係咧。兩頭唔到岸，甚至咧係招致禍來。上一條片咧，嗱，我呢啲咁嘅素人，本身得嗰幾百 like，原本咧係真係冇諗住咩流量密碼，我冇考慮呢一樣嘢，咁啊真係最後爆咗出嚟，咁啊有成80萬 view，咁啊都好感恩啦，即係亦都好感謝，超感謝咧就係馬來西亞嘅愛啊！咁好多咧就係嚟自馬來西亞嘅一啲朋友仔，咁啊甚至有一個咧就由私信我，佢話：你鬧得好啊！鬧黃明志鬧得好，其實我係冇諗住鬧佢，我純粹覺得佢嘅聲明咧有啲漏洞係講下嘅啫，有感而發。我係鼓勵所有人都可以發表自己意見嘅，無論係好嘅唔好嘅，多啲討論都係好事。OK， 咁我真係好多謝咧馬來西亞嘅愛啦，一個好有愛嘅地方。咁有好多好正面嘅留言，咁我係好開心嚇，亦都好神奇啊，好夢幻嘅一件事。咁我希望大家係理性討論。善良討論係啦，咁讓我哋更加有一個環境，有一個平台，可以多啲嘅溝通啊，甚至我哋香港啊、台灣啊，甚至大陸啊、馬來西亞，我哋多啲嘅溝通嚇，讓我哋咧減少好多嘅紛爭嚇，盡可能咧就多啲嘅大愛嚇。我成日都講去立場化，去立場化，去立場化，唔好成日有兩極嚇，即係唔好話我淨係撐黃明志，或者我淨係撐林作，我哋唔好有呢一種咁嘅諗法。甚至林作咧都有我哋欣賞嘅地方，佢確實咧思路好清晰，好知道自己想要咩，而且咧佢係打不死嘅，有即係呢個精神咧係值得我哋學習。咁但係當然咧呢單嘢咧，我唔夠膽評論，因為始終都真係 criminal， 亦都發生喺香港，我絕對唔能夠話講太多。有啲人好想佢死啦，我知道有啲人好想林作死，但係我亦都好希望就係話呢單嘢，譬如係嗰啲苦主盡快可以有一個公道嘅裁判，亦都好希望呢件事能夠盡快可以查到背後嗰個主腦，咁亦都將佢繩之於法啦。咁因為真係講緊有2000幾人苦主，亦都係涉及咗好大嘅金額嚇。咁我希望查到之後，然之後將啲錢咧就俾翻苦主，咁呢個係我最想嘅嚇。但係
程序好耐嚇，因為我知道可能警方都需要好長嘅時間先至去處理呢件案件。咁因為查咗2年。我最後重申，唔係為咩流量，純粹有感而發。你中意可以 follow，但係唔中意嘅都冇所謂嘅嚇，大家傾下嘅啫嚇，唔係咩刷咩流量啊！我刷流量係冇錢嘅，冇錢嘅大佬，冇利益嘅。咁所以就係咁啦。好啦，咁我係商道嘅 James 嚇，咁多謝你支持嚇，感恩馬來西亞、香港、台灣嘅同胞，咁都加油啦，都係加油啦嚇。